歡迎大家嚟到阿 Kip 易跑會友 Podcast。今日好高興可以請到石 Sir 做我哋嘅嘉賓啦。咁介紹下石 Sir 先，佢而家係喺香港三項鐵人嘅代表發展隊做助教，而石 Sir 咧其實啱啱喺四徑都係 support Logo 嘅隊員啦。咁不如石 Sir 你又介紹下自己啊？好啊，大家好啊。咁我係石 Sir 啦。咁我係一個三項鐵人教練嚟嘅。咁咧，雖然我係三項鐵人教練，但係咧我自己咧都好中意玩啦，即係意思係好中意參加唔同嘅運動嘅。咁所以我自己咧，除咗有玩過Ironman 嘅226公里嘅鐵人賽之外咧，咁我有跑馬拉松啦，有跑毅行者啦。咁都有跑山賽嘅，咁例如我都跑過 UTMB 嘅 CCC 100公里山賽。咁咧今日揾石 Sir 嚟做啲咩咧？咁其實咧近排咧就開始有啲人都會想話啊，想去撒哈拉沙漠賽嗰度玩下喎。咁究竟其實呢一個係乜嘢嘅比賽？你可唔可以介紹下咧？好啊，咁咧其實咧，撒哈拉沙漠賽咧最原始啦，即係第一間搞呢個比賽嗰個搞手咧，就係喺摩洛哥嗰邊搞嘅。咁我哋就會簡稱叫 MBS 啦。如果你上網玩，咁咧係一個250公里嘅都唔係小山賽嘅沙漠賽啦。咁咧佢嗰個賽制係點樣嘅咧？咁佢嗰個賽制咧係分7日，咁會分階段去進。咁例如第1、2、3日啦，通常咧平均每一日係跑大約40公里度啦，咁係有得休息。咁第4、5日咧就有啲似好似毅行者咁樣樣，咁咧就大約咧就8、90公里，咁咧就俾2日1夜嘅時間你去行。咁如果你2日1夜早行完嘅，咁你就會早開始休息。咁咧去到第6日啦，咁就會叫一個Marathon Day 嘅馬拉松日。咁嗰日咧係一定係42.2公里，係啊，第6日係啦。咁呢度累積咗大約都好近250噶啦，通常大約剩翻10零公里咁樣樣啦。咁第7日咧就會叫一個叫 Charity Day 啊，或者 Fun Day。咁咧係大家係有一個分溫啊，同埋咧可以有啲家人可以 join 嘅，即係例如你去玩250啦，阿 Gen 你去玩，咁咧你男朋友咧就可以嚟 join 第7日，咁就一齊攞10幾公里，就 total 就250。哇！咁呢個比賽都幾長啊，個距離，嚟四徑都有得批。嗰個難度咧，我想講係有唔同嘅，即係例如玩呢個撒哈拉啦，咁佢嘅難度係乜嘢咧？佢要求你咧由起步開始就孭晒你要用嘅嘢啦。咩意思咧？例如你夜晚要瞓覺，你要睡袋啦，你要替換嘅衫啦，你7日嘅糧食啦，可能例如你諗住煮麵食嘅，你要帶個爐啦。嗱，如果你諗住7日都食餅乾嘅，咁你可以唔帶個爐。係啊，個咁個背囊咧，偷你點樣偷輕都好咧，我諗起碼都有8至10公斤嘅喺度。不過喺呢一個就即係攤出嚟嚟玩啦，你可以攤得多嘢。但係咧佢嗰個孭起嚟，即係你要自我補給就真係比較即係幾有挑戰性。咁佢中途咧係咪即係唔會話俾你無啦啦有個可能補給位啊或者接，即係佢唔會俾你，例如啊呢一隻嘅嘢你唔可以放喺度，定係全程都要你自己去做一個補給咧？全程都要自己做補給。咁當然水去中間再俾你嘅，即係可能你當嗰日比賽，可能你有一個40公里嘅比賽啦，咁可能中間就有2個數站咁樣，但係其他全部嘢咧都要你自己孭係晒。哇，其實咁辛苦嘅比賽，點解你又會想報咧？係我想報咧，其實我諗同你一樣啦，你聽到撒哈拉你都會覺得哇，好似好正啊，幾有趣。如果同人講話呢排有咩做啊，冇諗住去跑個撒哈拉咁，都好似好型咁嘅個感覺。我就係俾呢個好型嘅感覺咧咗，咁我就報咗名。哦，咁你當時咧有冇話點樣練習咧？因為香港都冇山啊，地連係咪嗰個天氣咧，應該係咪溫差好大咧嘅氣候？係啦，其實咧
雖然你上網揾到好多資料啦，你都可能聽過身邊有啲人去過啦，但係好多嘢都係要自己去試先知嘅。我從其他人或者上網得知咧，咁練習咧就要練下負重啦，爬沙灘啦，其實我覺得咧，一定要爬沙灘嘅。你例如玩毅行者都可以，即係一啲耐力啦，行下啲泥路啦。如果你話香港比較似啲，可能你行下啲青山啊、岩頭山啊、龍鼓灘啊，咁行一啲窩啲嘅地方啦。咁試下啲，我哋可能會車啲腳掃過沙啊，咁就試下入唔入沙啊。我覺得以耐力為主咯，或者你去玩有一啲孭住一個籃孭支水比賽咁都可以。咁你用咗幾耐時間去準備呢一次嘅沙漠賽咯？咁咧因為呢個比賽咧通常係每年嘅大約4月度啦，咁就會進行啦。咁而報名咧係好多時一完咗嗰年嘅比賽咧，就會開始大家就會報下一年嘅。所以咧如果你驚報唔到，其實都要即刻報，因為佢大約有1500個位度啦，咁都算係好辦嘅。係啊，即係可能佢過幾個月，可能就話開始就嚟 release。所以如果你諗住報一個咁大嘅比賽，咁有咁長距離，其實我覺得起碼都要用1年嘅時間做準備。咁如果有啲人話啊，其實咧我啱啱就聽到呢個比賽，都好想快啲報名喎，好似可能東方星咁樣，佢哋都準備緊呢個沙漠賽啦，但佢又冇乜點做開運動啊，或者其實佢話其實以路跑平時嗰個水平嗰個練習去準備呢個比賽，你覺得仲有冇啲乜嘢要注意或者係咯去練習咧？係咁其實我哋都係因為近排好熱烈討論，就因為東方星去嗰個沙漠賽啦。咁東方星嗰個沙漠賽咧，就我覺得比較啱入門少少，因為我留意到佢好似係大約90公里啦，就分3入啦，係啦。咁入門啲，同埋我諗係容易練啲嘅，容易練啲。如果你問我咧，我覺得玩山嘅人咧就啱過路跑嘅人。係啊，因為你玩山嘅人，你會習慣孭住個袋去跑啦，你會習慣着一對厚底嘅鞋去行山啦。係啊，咁你會習慣一個長距離嘅。係啊，因為你可能你跑馬拉松慢就4-5個鐘，快可能3個鐘都跑完。但係你玩沙漠賽咧，其實係一個耐力比賽嚟，即係唔係鬥快嘅，但係你要捱咯，即係嗰個熱咧，例如我喺摩洛哥啦，就同香港唔同。香港嘅熱咧係濕熱啦，成日都熱啦。但喺摩洛哥咧就唔係咁樣嘅。摩洛哥咧夜晚好凍，着羽絨嘅。朝頭早比賽咧，12點前都係可以着衣嘅。但係12點後咧個溫度就會急速上升，就好似你一粒燒賣咁一路蒸上。咁個感覺係可能有40幾度啦。咁係我塊曲奇餅都溶，係啊，但係熱幾個鐘嘅啫。但係就嗰個辛苦咧，我覺得係同香港係差唔多，但係另一個感覺，因為嗰度係個濕度係接近係0，即係好乾爽。哦，原來係咁。咁路即係跑山嘅人又可以參加下喎。即係除咗佢哋玩一啲 UTMB 嘅比賽，其實可能撒哈拉都係一個新嘅嘗試啦。咁我都想問下咧，冇喺比賽當中咧，其實有冇話一啲好驚險嘅事發生咧？因為你頭先都講到，其實個天氣咧，其實有時就好熱啦，但係去到夜晚又好凍喎。咁會唔會個身體會突然間病啊？或者嗰啲食物上會唔會又令你腸胃不適啊？各樣嘢發生咗。其實都你玩得咁長嘅比賽咧，一定係有好多事要發生啦。咁而係咯，我又冇玩呢個沙漠賽或者咁長途賽嘅經驗，所以都叫做幾瀨嘢㗎。係啊，咁其中一樣嘢就係咧，你玩呢啲咁樣嘅多日賽咧，個問題就係你嗰個傷患或者嗰個頻率咧，你係一路累積嘅。即係例如你如果着一對唔啱嘅鞋去比賽，即係唔係唔啱嘅，即係有時你唔知噶嘛，對鞋行咁長，你平時練習個鞋，係啊，你唔多唔少咧個腳板底其實負荷好大，一嚟你孭得重啦，咁二嚟咧撒哈拉沙漠賽佢嗰個地形咧就係、我覺得似啲地盤，即係碎石啦、沙啦、泥啦，
係啊，咁都幾硬腳咁樣。係咁所以咧，我諗我大約第3日開始都已經有啲腳板底痛，可能都同我背囊都重有關。係啊，咁腳板底痛你冇辦法啦。如果你個傷痛咁早出現咧，你每日都要同佢導步，即係你要同，因為你仲有第4、5、6日嘅比賽。係啊，你要每日處理腳板底痛啦。我就唯有督鋪去減輕嗰個腳板嘅。咁第二樣嘢就係有時你中咗暑自己都唔知，因為頭先講過咧，第4、第5日咧，其實係一個我哋叫 long day 咧，有超過80公里。咁而嗰個腳板一路痛咧，咁令到我就都有啲猛嘅，即係一開頭個袋咁重，大家都係話要行，即係行到等個袋輕啲先開始跑啦。咁嗰日我就忍唔到啦，咁啊係咁跑啦，係咁跑，咁跑跑下咧，唔知係咪中暑啦，定係嘅嘢慣啦，或者唔夾，咁咧就出現又屙又補嘅情況。係啊，咁出現嗰陣時，大約我諗都係40零公里嘅，即係嗰個 long day 係大約跑咗一半，咁就又屙又嘔啊，好唔舒服咁樣。咁就一路都喺啲 check point 度，一唞就唞幾個鐘。咁誇張，要唞幾個鐘？係啦係啦，咁咧我係有少少想放嘅。係咯，呢個時候好多人應該都想放棄喎，你咁堅持。咁一嚟講下笑咁，俾咗好多報名費啦。據我所知，如果出年嘅報名費可能都要大約4萬蚊港。係啦，咁你俾好多報名費啦，同埋一早已經揚晒㗎啦嘛，同我嚟講玩晒啦。係啊，即係玩唔晒都好樣衰噶嘛。係啊，咁咧第3樣嘢就係即係我都知道去呢個比賽要練堅持。係啊，咁所以咧我都嘗試諗辦法去處理啦。而家賽後梗係睇到嗰個方法啦，但係賽緊就未必諗到嘅。咁我咧就有入醫療站啦，醫生都覺得我係冇問題嘅。即係雖然佢話覺得我個樣啊虛虛地啫。佢咧就同我講，不如你試下，其實你總之有能量入到去就可以開始 recover。咁長途嘅比賽咧，可能你衝線嗰陣時就已經冇事。係啊，咁佢就俾咗啲類似寶礦力品我啦。咁其實我就食唔落嘢嘅，但係都逼自己飲。係啊，同埋咧我就嘗試食一啲比較天然啲嘅食。咁我身上最天然就係一啲杏脯啦，即係乾果嗰啲。咁我就淨係食到杏脯同埋飲到寶礦力啫。咁就中間都好驚險㗎，中間行到50、60公里都有隻駱駝喺度㗎。咩意思咧？駱駝就係掃尾嘅。係啊，咁我嗰日係即係可能你比緊賽嗰時，可能排中間啦、中後啦。係啊，即係成績唔算特別好，但係嗰日就差唔多喺尾。係啊，其實都好危險嘅。咁我有啲朋友學生話上網睇到嗰日係36個鐘頭限時，最後見到我係34個鐘先完成到，咁都有啲擔心。係啊，咁所以我係一路有少少一路喊一路屙一路嘔，好辛苦，一路鼓勵自己下去完成嗰幾十公里。哇！即係如果識得石 Sir 嘅時候咧，佢都好少又話要喊啦，又會話唔舒服啦，又會咁堅持。咁睇嚟呢一個比賽咧，其實即係都係一個人體嘅挑戰嗰個極限啊！真係喺我哋嗰個健康咧咁辛苦之中，同埋個心理上咁辛苦之中，選擇繼續作賽咧，都相信係一個好唔容易嘅事啦。咁其實即係你身邊嘅人又支唔支持你玩咧？要去一啲咁危險嘅比賽，例如屋企人會唔會話好反對啊？好擔心你有咩意外啊？其實身邊啲人如果朋友嗰啲就好支持嘅，因為其實我諗去撒哈拉都係好多人有 dream list，即係行山又好啦，玩個比賽又好啦。咁對我嚟講，即係我好中意比賽啦，去挑戰自己啦，挑戰自己個 physical 啦、mental 啦。咁我覺得呢個比賽都係一次過提升晒我所有想要嘅嘢嘅。咁所以朋友就一定係好支持你啦。如果你話屋企人咁，屋企人如果你話阿爸阿媽，梗係話阿仔你唔好搞咁多嘢啦，去嗰度做咩嘢啊？嗰度咁危險啊咁樣樣。咁我其實都未去過啦，唔知啊咁啦。但係我
覺得嗰度就一啲都唔危險嘅，因為嗰度係寸草不生嘅，係啊，應該就冇壞人嚟嗰度係啦。咁嗰度蚊都冇隻嘅，我自己又好怕蚊嘅，因為嗰度冇水啊嘛，係啊，冇水其實就冇蚊，係啊，咁嗰度係一片好荒蕪嘅地方嚟，係啊，我覺得嗰個感覺係你喺香港或者其他比賽都見識唔到嘅，即係如果你想去見識，你一定要自己去。咁喺呢個即係比賽之中咧，其實咧有啲人可能就會話，我都好聽咗石 Sir 嘅分享之後咧，咁其實有啲人咧佢都會想報名啦。咁其實你覺得例如喺訓練上嘅方式有冇話佢哋應該要俾幾多時間去準備咧？因為有啲人例如可能係準備一個比賽，可能係一個禮拜係可能60K、70K，咁但係你有冇一啲係咯，即係建議俾佢哋咧？同埋例如喺呢一個比賽，佢哋要參加嘅時候，嗰個背囊點樣 pack 咧？因為你講到又有可能日頭嘅溫差啊，要帶氧，咁點樣執到咁簡潔嗰個理由嗰個背囊咁？嗯，咁咧準備方面咧，我覺得如果你想玩一個咁大型、咁即係都唔容易嘅比賽咧，咁你一定冇得慳嘅，我覺得個時間係啊冇得慳。一年我覺得都係最基本。你話要點樣準備好似頭先我咁樣講啦，我覺得咧，咁你就唔一定話係好中意跑步嘅人，係啊，咁但係我覺得起碼咧，入門你起碼都要玩個毅行嘅。即係起碼你都有一個100公里嘅經驗啦，係啊，咁你話使唔使好快咧？你要完成，我覺得唔使好快，因為我哋去撒哈拉嗰陣時啦，咁即係雖然比較耐啲啦，咁而家都唔好爭嘅。咁大約咧，我哋計個數咧，通常每一日都係大約1個鐘頭行到4公里就得。即係聽落去你好似好簡單啦，但係其實毅行者都係我哋成日都話1個鐘頭行到2公里都得㗎啦。係啊，因為毅行者有48個鐘行，係啦，咁幾多辛苦？係啦，咁我要求就係，我覺得你毅行者都要行翻有4、5公里1個鐘啦，即係可能你都要玩翻30個鐘度啦，即係你都有啲玩長途賽嘅經驗嘅，咁然後你呢一年入邊，你可能多啲上山啦，多啲玩一啲長途嘅山賽啦，咁同埋你玩嗰陣時咧。我唔建議你玩咁多support，因為而家我知毅行者好中意玩support啦，咁但係如果你準備撒哈拉你要孭重，係啊，咁我都建議你玩啲self support 啦，或者你玩毅行者你都自己孭翻有一定嘅重量去練習，係啊，咁除咗呢個練習係嗰個耐力方面咧，咁就係個 equipment 方面，咁你其實咧要揾一啲啱你嘅裝備咯。例如你唔一定係最輕嘅最好嘅，例如試過我用一個爐咧係好輕嘅，3個爪嘅啫，就咁擺喺度。咁喺嗰度咧好大風咧係透唔着嘅個爐，係啊。咁反而你係要可能揾一啲防風爐啦，係啊，或者輕得嚟又係你覺得係 manage 到嘅，係啊 manage 到嘅。咁唔一定係最輕，但係要舒服，好似對鞋咁咯。你話我用一對輕啲薄啲，可能你腳板底又會有事。係咁，你又要揾一對鞋，可能你我要求高啲，你行毅行者行100公里都唔起水泡，係啊，咁嗰對鞋就啱你啦。咁點樣會唔起水泡咧？咁可能係你對鞋唔好太闊啦，即係唔好太鬆啦，又唔好太窄啦，唔好太夾腳啦。係啊，其中即係呢幾個因素啦。咁你要去試咯，可能你都試好多對鞋㗎。咁裝備上咧可能你開頭如果你想咁早買住，可能睇下身邊有冇啲朋友有去過，你借佢啲裝備嚟試下先。即係你試下個背囊啦，試下個爐啦，試下佢啲睡袋啦，睇下咦佢嗰個可唔可以借俾你咧？或者你又揾翻啲類似嘅裝備去試咯。咁我啲學生咧嗰陣時準備，我都其實都有唔少學生都去到，咁都係我鼓勵佢哋去被見識下啦。我哋嗰陣時都有練啲長課嘅，都試過例如環屯門或者喺屯門跑出去九龍啊，又孭住一個比較重啲嘅袋啊，咁或者真係試下行50公里嘅山路，孭住個袋去試啊，咁都有啲趣事嘅。咁都試過有個學生咧，就將啲燃料咧就
佢唔知放邊嘛，咁啊放喺嗰個煮嘢食嗰個煲入，咁啊跑咗一日，係啦，咁咧就我叫佢，咁我哋試下喺個青山煮嘢食啦。咁佢一打開個煲咧，係啲燃料好似一啲白煙咁樣走出嚟，咁我就真係喊咗啦！我話，你成個煲都係燃料，咁點樣煮嘢食？定係你想浪費好多水去洗乾淨個煲先煮嘢食咧？我哋喺撒哈拉嗰個水資源係好緊湊。其實咧，即係你會聽得到，其實準備一個長途賽之中咧，其實我哋係要有好多嘅策略啦，同埋去即係個補給啊、裝備啊，好多嘢都要度一度啦。即係例如，喂，我哋原來孭重嘢嘅時候，去上山，其實可能我哋都唔知點樣 pack 個啱啱講，唔知點樣 pack 嗰個爐好，咁原來擺喺個煲入邊又會有啲意外發生。所以我覺得今次咧石 Sir 去講嘅一啲分享啦，例如裝備嘅提醒啊、練習嘅提醒啊，或者報比賽嗰個你要俾一啲時間自己去練習，可能係一年都係一個好好嘅參考啦。咁今日好多謝石 Sir 嚟分享啦，期待你下一次玩一啲更具挑戰性嘅比賽，然後同我哋有更深入嘅分享。咁呢一集就係咁啦，拜拜。所以多謝大家，多謝大家收聽，thank you。